如果你哋買過阿小圓姐姐呢一個輔酶 Q10嘅，你哋嘅小心心好唔好？你哋想唔想買一份質量好高、非常之好嘅？我之前嗰個輔酶 Q10咧，佢暫時冇，但係我呢一個輔酶 Q10佢非常之好。佢點好咧？因為我哋每日食一粒嘅啫，我哋一盒有幾多粒嚟啊？30粒，佢食2個月。咁佢為咗50蚊一個月嘅啫，但係咧佢個純度高，而且佢係德國出產嘅，而且佢直接咧係可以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咪有多畝囊嘅，有人個肚墩會非常之大隻嘅，同埋咧有啲人咧肥出嚟嗰啲嘢咧嗰啲活力唔夠嘅，有嘅打個1。同埋咧你摁到咧好攰嘅，摁你個老婆嘅時候咧，你好攰賴賴嘅。你可以我呢個輔酶 Q10咧可以調埋佢嘅，可以調埋佢嘅。我同你講，你一日食一粒。包括我哋嘅皮膚膚啊，養養化化，我哋嘅血液咧養養化化嘅朋友仔啊，係啊，佢係同我哋德國嘅藥某房咧要同步嘅。佢本來咧係199蚊一盎嘅，咁我之前有人買過，我叫佢做多一波就上到50份。如果直播間你係中老年人嘅，你驚住突然之間咧黑蜜瓜嘅，同埋跑步跑得快嘅時候釘雞密實嘅，同埋咧我哋嘅小心心白白聲嘅，或者係唔中意跳動嘅。你打個1，你一定要試下佢，你試佢嚇，因為佢咧99蚊，今日做活動，俾多1盎你2盎嚇，2盎你可以查一查我哋呢一個輔酶㗎，我哋呢一個輔酶 Q10係德國㗎，你哋有原碼進口，原碼進口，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可以試下佢。平時食開呢個輔酶 Q10嘅，你信下我。嗱，我以前嗰個輔酶 Q10咧，我國產嘅，咁我而家上唔到住，我上咗呢2個，特別係啲男人摁唔喐嘅，冇動力嘅摁唔到嘅，咁然之後咧啲女人咧個白白聲嘅個肚腩咧嗰啲高仔咧大把嘅，有個多畝囊畝嘅個卵咧唔係特別幾好嘅。你阿亮仔你幫我上50份，仲有3分鐘你哋自己慢慢拍好唔好？好，而且好冇想連咪嘅朋友仔，我哋想連咪啊，唔講咁多廢話啊。係我講下一瓶嘅，我集亂嗰邊嚇，一瓶係30粒，一粒嘅話含量係100mg 嘅輔酶 Q10，一粒嘅含量係100mg 嘅，係100mg 㗎，我冇話講唔得出口㗎。咁你99蚊2盎，你抵到你爛啦，199蚊嘅佢本來一樽喎，進口產品喎。我平時唔賣進口產品，我點解賣呢一個咧？就係因為佢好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話我緊嘅，我突然之間我驚住我自己釘雞嘅，你一定要食，同埋氣渴嘅，喺釘雞嘅跡象嘅，半夜3更咧釘雞嘅，你一定要食一粒。係啊，我之前國產嘅冇嘅，你一定要食下。你199蚊叫佢變成99蚊，再送多1盎，係咪2盎啊？2盎啊！我點解要推啊？因為我老母都食住先，平替住佢先咁好嘅質量，好唔好？幫我上埋個牙膏俾阿小秋姐。嗱，剩翻48份啦，嗱，終於都有人識貨啦。佢唔貴嘅，剩翻45份，佢唔貴嘅，終於都有人識貨啦，剩翻43份。剩翻43份，你識貨㗎，99蚊2盎，食2個月啦，大佬，你食乜嘢啊？德國進口嘅輔酶 Q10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佢冇呢啲咁樣嘅，嗱，你自己睇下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摁到噓聲嘅，摁你個老婆，摁到你噓聲嘅，你係咪要食一粒啊？係，冇錯。我哋乜？佢可以，佢直接可以講明嘅，講明乜嘢咧？佢係可以，你講出嚟啊，梁仔。即係我哋呢個嘅話咧，佢係還原型嘅輔酶 Q10嚟嘅，跟住我哋嘅吸收率會特別高，再加上同埋咧，我哋飯後食會更加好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經常有啲朋友仔你個胸經常翳翳嘅、悶悶嘅、方方嘅，特別是跳到好快嘅。飯後食完飯食就得㗎啦，呢粒嘢。飯後食完飯食。一日食一粒，小心心好好嘅，因為佢係我哋嘅小心心嘅發動機，而且我哋呢個純度咧比較高，然之後咧對我哋啲科某豆啊，一般般嘅走唔喐嘅，你都可以食一粒嘅，同埋咧我哋個卵啊，即係啲經經期期啊，有時候咧有啲人冇排卵性嗰啲經某某嘅，你都可以食一粒嘅，然之後咧你話即係你摁到你自己攰賴賴嘅，你一定要食啊！好似我哋嗰啲MM 唔準嘅嗰啲人啊，仲有我哋有嗰啲咩多多囊囊嗰啲人啊，你都係可以食。同魚油一齊食係非常之好嘅搭配嚟㗎。點樣食啊？你食完飯，中午食完飯，你食一粒，心包經打開嘅時候，你食一粒。冇錯，再加上同埋咧呢一款係含有 PQQ 嘅 ，PQQ 係有咩嘢作用咧？係更加有效咁樣對於我哋嗰啲抗氧化我哋嘅紅色液體啊。如果你氧化嘅時候咧，佢活力就唔係咁好，流通唔順暢。咁我哋呢個嘅話，佢抗氧化嘅話，就等於我哋嘅細胞會更加生存率更高。點解？好抵㗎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好抵㗎。點解嗰啲鼻人啊，嗰啲醫生都叫你要食輔酶 Q10咧？就因為佢抗氧化好，明唔明？呢個咪話咧，我買咗我買嘅輔酶 Q10 300幾，我都同你講啦。呢個本來就199蚊一盎㗎咯。佢喺我度做活動，我夾硬問佢攞多50盎㗎咋？可唔可以同你之前拍嘅魚油一齊食？梗係可以啦，雲姨，好嘢嚟㗎，一粒咋，文姐你作死啊？一粒㗎咋？因為呢個含量高啊，所以佢一次只需要食一粒啊，呢個。一粒就夠㗎啦，你唔使食咁多㗎，你食得多冇用㗎。晚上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，可以。瞓覺前嘅半個鐘食都可以。真係好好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你嘅，我正傻閪啊！呢隻你睇下佢質量幾好啊，連個樽啊都唔係普通嘅日雜嚟嘅，你都可以賣翻幾毫子啦，1、2毫子啦，靚樽嚟嘅，你睇下。
冇錯。呢個朋友即話咧，咩時候食好啊？中午食完飯之後，或者晚上食完飯之後。以前你而家唔好啊，你食一粒好啦。我同你講啊，輔酶 Q10咧係我哋中老年人必備嘅東西。你過咗18歲之後，總之你嗌嘅你就要食。我有個同學咧喺佢讀高中嘅時候咧，就因為打球打到咁上下，可能個小心心唔好咧，就打下喺民眾公園釘雞咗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一定要保護我哋自己啊！我哋人生嚟一趟真係唔容易嘅。點解唔對自己好啲呢？點解要自己咁快釘雞同埋密實呢？點解要咁快自己瓜咗老襯佢呢？你想瓜老襯嘅打個1，唔想瓜老襯嘅打個2啊！個個唔想瓜㗎啦。係啊，唔關糖事㗎。咁既然個個人都唔想瓜嘅，你就石鳩柒咗佢啦，好唔好？